即係而家可以入喎，星期二，即係而家得喎。得點啊？睇住啊！得啦。停車場開放，哇！佢好似封咗好耐咯喎。係啊，封咗好耐㗎啦。哦。停車場啊。係啦，好簡單啦。係啊。有吉，講聲先。問一問先。打個招呼，咪佢突咗頭出嚟啊！係啊。我咪先揼入去啦。唔係英俊。parking，但係佢 parking 喎。嗱，英俊向左，不過我哋兜個圈喎。哦。喂，係喎，你睇到佢個 parking， 我真係 O 嘴啊。係啊。我哋兜個圈啦，咁大關。呢其實以前冇咁多綠化先啦，我印象中。啊。係啊。都好似係3條。呢啲唔入得嘅，嗱，純粹望唔入得嘅呢啲。平呢度啊 park 啊，電單車，我見有電單車喎。係啊，電單車。咁揸電單車嘅朋友係可以泊呢度啦。就係嗰少少位啊，都有兩個啫喎，右邊嗰度。係咪免費啊？就係得呢幾個咋？得呢幾個，電單車就有時，我諗冇所謂嘅，佢咁多位，你唔好阻住人咪得咯。咁但係。話説話唔可以咁講喎，佢唔係喺係咯，佢唔係喺電單車嘅位置，你就咁過咗，佢又隔你噶啦嘛，係咪先？係啊。跟住再過嚟呢邊咧。原來係咁啊！哇，原來係開放啊，不嬲都係封住咗㗎。係啊，嗱，左邊又入得㗎啦。我哋又係八卦下。哇，其實咧，走入嚟。我記得當年呢度係任你入嚟㗎，冇嗰啲欄㗎。係啊。喂，呢啲好明顯大車啦。係啊，哇！嗰啲咩巴啊、旅遊巴啊、大巴啊，係啊。我見有私家車喺度。電單車係界。即係總之，而家咁多位咧，你中意打橫拍都得㗎啦，其實。哇！你啲八卦嘅就唔好八得咁緊要啦。唔係啊，我哋冇八得好緊要啊。總之我哋喺有公共道路。行咪得咯，喂，呢度有路牌㗎。最緊要遵守交通規則。即係寫住有路牌。佢冇話禁止駛入咪得咯。咪係咯。有啲寫住即係特許車輛先入得嘅，咁我就唔會揸入去嘅。其實以前係好老實講，我以前係咩㗎？咩啊？任你入咯。係啊，任你行。嗱，我相信咧，有啲人咧就可能喺呢度練過車添啊。好似係喎，聽講過。有人係咩？係啊 ，I am。我唔記得咗。係啊。我當年好耐啦，係喺呢度咧，就有啲人咧就可能對嗰個控糖態唔係咁好。呢度咧，因為冇驗雞籠啦，咁啊任你喺度點控都好。係啊，即係 control 下你個糖態。我就喺呢度咯，手圈 control 咯，係咯，係啦，就任你入嘅，真係。即係我記得個師傅就話：嗱，好蝕過你蝕啦嚇，我蝕唔起，但係冇辦法。每個人學習嘅方式唔同，我講學習方式就係呢種方式咯，係啦，咁咯，所以係任入咯，而家就封晒啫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你睇下裝晒嗰啲鐵閘。不嬲都係任你入，同埋以前好似冇咁靚仔喎。喂，呢度全部都係停車場啊？係啊。我仲以為佢係俾泊嗰個館入邊啊。館入邊咧，我轉頭都會走去裝下。究竟係咪真係入到咧？係呢啲。但係據聞我好似館裏面有停車場，好似冇喎。我真係唔知啊。館入邊冇停車場嘅喎，我入過啊嘛。我冇入過呢個。係啊。啦，我哋冇嘅話睇呢度都。當年東亞運我都冇入過去睇嘅，其實。佢好似係咪派飛啊？免費。呢邊已經係唔通㗎啦，我左邊行都冇意思，咪拉晒閘。係，我呢棵樹好靚喎。咁好似童話故事裡面嗰啲咧。係好似玩 Mario 咧，Super Mario 咧，嗰啲樹，然之後有個口咧。有個人上去啲啊嘛，係啊係啊，
樹葉大到咩咁？好似咧咪玩嗰個搖，跟住你揀蘋果定係揀一邊，即係跌樣嘢出嚟啊！嗰棵樹咯。哇！超多停車位喎，佢係咪嚟緊？多㗎啦！如果真係有大型活動嘅話咧，我諗會拍到full晒添啊！哦，咁萬一如果大型活動嗰日係左邊呢度都係車位嚟嘅，可以。落雨點算啊？我驚佢入邊漏水，當年話漏水啊嘛。係啊，好似係啊，泊車區係啊，當年好似話咩？好多泊車區啊！好多喎！好多泊車區啊！好多喎！咦？點解而家呢個時候啲人泊喺呢度嘅？佢又唔似對我開放喎。真係唔係好明白。喺呢度嘅目的係。係咯，即係電單車都係咁泊喎。不過隨便嘅啦，隨便冇問題嘅。唔係呢啲日子就隨便真係冇問題嘅。我哋啱啱就喺嗰度嚟啦。或者掃緊地度咪入得嘅咩？梗係唔得啦，人入㗎。嗱冇㗎啦，係咁多啦。就咁多啦。冇室內㗎。哦，冇室內㗎。冇㗎。即係呢度唔可以入去咯喎。唔得啦！你講呢度嗱，呢度你睇到啦，封住㗎嘛。係喎。同埋都係俾，就算係啊，都係俾啲大粒嘅人士進入啦。可能上落下啫。係啊。咦？呢堆石像咁呢啲咁上面嘅？喺觀光塔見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行咗一圈啦。行咗一圈啊！就係呢一圈啊！就係呢紮泊車位。我估必要時可以泊入去嘅。我覺得裏面好似真係冇停車場喺室內嘅喎，即係地底嗰個好似冇喎。唔係啊！佢起嘅時候冇考慮到呢一個問題啊！佢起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好似零幾咯。我都冇印象，唔知咩。034。唔知。嚇？好，咁就行完就係咁個圈仔。就揾啲窿罅兜下都冇啊。係啊。咁我哋出翻去咯。係啊。呢個已經係 second map 嚟嘅，第二個圈嘅啦。係啊。你係嗰棵樹嘛？呢棵啊，係咪好似嗰個 Super Mario 咧？搖，跟住你係咪啊？揀左邊定右邊？係揀左邊啊！佢似唔似先？跟住然之後就俾你退後幾格，定係向前幾格？係啊，呢度走唔到喎。係啊，咁就嚟個 U-turn。棵樹似唔似啊？呢棵樹都幾似。係啊，但係佢嗰棵粗壯好多。唔係啊，但係佢有口㗎，你留意下，佢個口㗎。哇，幾靚喎！呢度整咗條梯，嗰啲橋仔喎。我去睇下咯。唔睇啦，有乜好睇啫？咁就算啦。係啊，走啊！嗰條橋仔啫嘛，又短又細。你車友都唔想睇啊！唔係咯，又唔會有雨嘅，又唔會有蝌蚪，又唔會有青蛙。咁睇嚟做乜啫？魚毛都冇條啊！咁又俾你呃咗一集啊！真係啊！都唔係㗎，我哋突然間發現有好東西啊！係啊！係突然間發現㗎，跟住想益下大家，惠益啊！人心諗，我都冇去到走入嚟啫，山卡拉咁遠嚟做乜啫？去保齡球場都唔拍呢個啦。你咪話喎，如果佢呢度有啲咩重大嘅盛事啦，係會派呢度喎。話咩嚟緊又唔知咩亞運啊，好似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喎。係啊。知係唔係唔記得係唔知？係唔知我都唔肯定啊。好似話即係同大陸啊，即係港澳啊咁樣咁樣合埋一齊，仲有一個咩灣區運動會啊？唔係灣區啊，係成個全國㗎。你灣區都係一個省級裡面嘅9個市啫嘛，
灣區係嘛？灣啊，聽個名就知細啦。聽個名就知細啦，灣。有灣晒。